今日明明係 PVC 㗎，有日都 PVC 啊，佢都係 C 㗎。你又啱喎。喂 Kelvin 好耐冇見，好啦，冇見啦，好啦，冇見啦，有 Victor，我哋呢排見多咗。我哋見多咗啊，係啊。咁點解好似今日原先唔係約你㗎 Kelvin？係真係冇約過，我突然間自己聽到有酒飲，有酒飲嘅地方實有我出現係啱有酒飲，點解唔係我嘅咧？原先我約咗阿 Chris 嘅，不過唔緊要，阿 Kelvin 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我以為 Chris 食多咗咋。唔係，我以為 Chris 今日揸流灘嚟咋。唔係獨自升級緊，所以而家咧佢升級咗。係喎，今日你尖咗喎，你塊面。喂，我見到有兩支正嘢喎。我都好未見過呢兩支，其實完全未見呢兩支。嗱，呢兩支咧，其實咧，我同阿 Victor 同阿 Chris 拉咧，之前咧就試過佢呢個裝另外一支嘅。2024我最喜愛。係咯，其中一支香檳。冇錯。係啦，咁但係今日呢支咧就佢同一個裝，但係另外一支嘅。咁其實 which is 咧，我係中意呢支多。哎呀，即係2024唔係最喜愛啊咯。嗱，哦，唔係，因為其實我之前都講啦，點解嗰 part 呢個我最喜愛嘅香檳，因為嗰支咧要喺嗰年咧 release 出嚟嘅，但係可惜呢支咧爭咗嗰嘅時就跌咗入2025啦。冇錯啦。OK。咁所以咧真係唔好意思，咁今日我哋亦都因為即係啱啱過咗2024少少時間啦，我哋即刻要 release 啊！係啊，好啊。喂，嗱，咁其實除咗呢支，嗱，咁呢支咧就係最新啦，啱啱 release 㗎啦。咁呢支就係咧2024年 Degorge 嘅，咁佢嘅 base vintage 咧就係2021啦，咁樣佢就係60% Moonlit，再加40% Chard 咁嘅嘢。咁嗱，你哋真係好彩，我都唔想講幾多個好彩。嗱，咁總之好彩啦。即係全港覺得幾個人飲過咁樣啦。咁最重要係咩？今日你哋係同時可以試到我一支咧，就係我2年前買嘅，同一個 Cuvée，但係就2019年嘅，都係60% Moonlit 40% Chardonnay嘅。咁樣就嗱，呢支就2024年 Degorge 啦，咁呢支係2022年 Degorge 嘅，咁啱啱兩支就，喂，唔好試呢支，no，我仲諗住我獨自升級 ，OK，試咗支新少少嘅先，OK，Solo level 嚟，level 先，呢個 level 先，我哋 level 嚟嗰次先，肥啲，有塊膠片喺度嘅 ，OK，啲頭係長啲嘅，係啦，OK，梗係 Mod Hunter， no，俾阿 Kelvin Hunter 先啦 level 嚟嘅先嚇，係。嗱，Kelvin 相對於喺我呢個 channel 裏邊咧，出現嘅就少啲。呢個好少出現啊，出現咗一次好似好少係咪？嗱，咁其實咧，阿 Kelvin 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咁佢對於呢個日本酒咧，佢真係非常之熟悉嘅。係先。係啊。呢個係日本酒嘅 SQ Hunter。係咯 ，S Hunter。SQ Hunter。咁即係若然大家有興趣去對於日本酒多些少認識嘅話咧，我哋遲啲可能有啲 crossover 嘅可以玩一玩，係啊。今日繼續去翻呢兩支先。哎呀，多謝你啊 ，S Hunter。好香喎！喂，咁呢支大家對於呢支有咩感覺啊？哇，好爆依家！我第一次飲落去嘅時間咧，就係溝咗無數嘅蘋果汁嘅一支香檳，但係依家咧，我覺得嗰個我形容叫做 brioche 啦，即係嗰個酸度有些少嗰個嘅個窿少少麵包糠啊嗰啲啦，味啦，我覺得係多咗好多嘅。不過我諗10分鐘、20分鐘前都唔係呢個感覺。哇！而家我覺得係多翻好多呢個。其實越嚟越多因為其實你初嗰陣時，大家其實大家都不斷喺度有低溫一開嗰陣時，
就已經試啦。因為多啲喺酸度啊同果嗰度出啲咯。係啊，咁其實你由初開始就相對較為簡單些，其實佢跟住慢慢越嚟越複雜啦，開始。而家可能多咗啲真係頭先講 brioche 啊，或者係禾稈草啊，即係可能嗰種。啱啊，絕對係，絕對係。喂，而家好 pleasant。不過其實個 minerals 都好靚啊！你講個 minerals，因為其實我好多時咧，其實我有少少我個人有少少衰嘅，我有時好介意一支咧香檳咧。你知我衰啊嘛？真唔係衰嘅，唔係少少嘅，唔係少少嘅，我真係好衰嘅。唔係，因為其實我都坦白講，我都好介意一支香檳咧唔夠酸。係。喂，如果一支唔夠酸嘅香檳，點解我飲香檳？咁但係呢支絕對。但係你支不嬲就算呢份就算半個鐘頭前或一個鐘頭前都已經係好酸。係啊，因為呢支嘢嘅酸度真係非常之好。但係而家只不過一個感覺，即係一路慢慢一路轉變緊，佢一路即係升緊級，一路開頭咧係一個好簡單嘅妹妹仔，俾到一個 flash 突爆俾你，跟住而家就真係開始有啲韻味出現咗俾你啦。係啊，絕對係啊。唔係好明顯，佢哋唔係佢自己獨自去升級，冇錯。哇！真係嗱，唔係即係你唔好介意我嗱。雖然我有少少辣，但係緊呢一排呢套卡拉天實在太紅，我唔可以唔講。冇錯，真係好勁。我都覺得我都升級緊。咁啊，我形容翻佢半個鐘之前啦，佢就係另一套好大熱嘅英劇啦，《混沌少年時》咯。咁慘啊！真係好混沌，我覺得半個鐘都係個鐘之前，真係。係啊。咁大鑊。咁但係唔緊要，最緊要而家豁然開朗嘛。豁然開朗。最緊要而家豁然開朗嘛！之前混沌唔緊要啊，最緊要佢揾到個出路啊嘛。好 impressive。係啊，而家出路佢係做得非常之好啊。好期待究竟再2年前嘅佢會點咧？嗱，我真係唔好意思，時間關係，我又真係揾咗俾你喎。即係哆啦 A 夢嘅時光機，我哋又坐咗去，係咯。嗱，其實我哋真係唔識咩叫叮當嘅，係你講嘅啫，係啊。我由細到大都係一隻香啊！你睇正我睇開正義添㗎喎。哎呀，其實我一向都係小夫嗰啲嘅。係啊。咦？我咪胖虎。好明顯係啦。哎呀，小夫慘啲。小夫有錢啊！哎呀 ，OK 你贏 ，OK。有趣喎。喂，你又覺得2年前嘅佢係點啊？2年前嘅靜香。喂，我又覺得你都係偷窺佢沖涼嗰陣時。貌似2年前，但係佢好似呢一刻，你如果唔話俾我聽，我覺得佢好似感覺仲新鮮過係咯，仲新鮮過最新嗰支咁喎。其實依家先係最新。而家先澎湃喎，我覺得佢。而家新鮮嘅，但係感覺咧，即係佢未升級咯。哦，有。佢冇咁豐滿。我理解。但係佢好優雅，好清秀，一個好內斂，各方面好有涵養，好有修養嘅。佢未升級。哦。OK。即係獨自升級嘅時候，原來係咁樣嘅意思嚟嘅，亦都可以咁樣解讀嘅。因為你嘅意思係2支係一樣叫飛，只不過係2年唔同嘅 base wine and disposal。嗱，其實咧即係頭先啱啱第一支大家試啦，咁其實佢個 base 咧個提子就2021嘅。係。咁佢 on list 其實2支個 on list 時間係一樣嘅，呢支個 base 就2019啦。咁所以其實大家都係on list 嘅時間基本上一樣啦。咁樣佢就係2022 Degorge， 唔係呢支係2022 Degorge， 呢支係2024 Degorge。係啦，咁其實佢哋個 wine making method 有基本上一樣啦，但係其實大家飲落咧，其實發覺其實係有啲真係完全唔同。真係好唔同啊！係啊，喂，其實點解個 wine making method 有啲咩唔同咧？咁大家真係要好留意翻咧，要睇翻咧呢2支酒。嗱，咁其實呢2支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其實佢哋2個個樽個頸咧係有啲唔同咧。係。咁其實呢支咧，你覺唔覺得大家呢支個樽會係平少少咧？呢支係。嗱，咁呢支咧，大家會見到嗱，就好似我哋以前細個
飲嗰啲樽裝汽水係啊個角啊。咁其實呢兩支咧，其實係有啲唔同嘅。咁其實呢支咧，咁你大家見到直咧，咁其實佢就係咧係用翻一啲咧我哋叫佢做 natural cork 去做個 on this 嘅 aging 啦。咁而呢一支咧，咁佢係用翻一個我哋所謂嘅 crown cap 個汽水蓋去做 aging 嘅。咁所以其實呢兩支嗱，你貌似個 aging 唔同，但係實際上咧，佢喺翻個你成個整體個 wine making method 咧，其實係有啲唔同嘅。咁你係感受到咧，佢兩個嘅個 complexity 啊，係會有個分別喺度啦。唔係好老實講，我會覺得呢兩支係兩支唔同嘅香檳。哦，係啊，你其咁講係實真係兩件事。即係就算你話個提子個比例一樣，佢嘅佢甜嘅基本上大家都係差唔多嘅甜啊個嚟到，因為其實佢都呢個莊主要其實都喺翻 Villa de la Main，即係喺翻中部，喺翻個河谷嗰個位種嘅提子啦。基本上因為其實佢哋啲全部都係啲我哋叫佢嗰啲小農香檳啦，其實提子都係自己嘅。咁所以其實你話個位置所有嘢其實都係好多嘢嚟嘅啫，因為小農佢真係唔係太多提子啊，佢都係自己收翻，用翻自己嗰啲提子啊嘛。咁所以呢兩個你就會睇到佢中間個 wine making， 你以為一樣，但係其實係有啲唔同㗎。咁正常你一啲即係可能我唔同你講嘅話，你又未必可以，你又未必會注意到啦呢樣嘢啊。係啊，唔係你唔攞出嚟去做 comparison， 我鬼理你咩？根本就唔會理，係啦，因為你見到個提子各方面完全一模一樣。冇錯，個 label 一模一樣。係啊，提子個比例一模一樣。嗱，其實坦白講咧，嗱呢支咧最新年份呢支咧，我自己今日都係第一次飲嘅。嗱，其實我係唔知道呢樣嘢嘅。我真係咧，我開完，其實今日呢兩支酒咧都唔係我阿 Chris 幫我開嘅。跟住佢又喺我手開啫，係佢手開 OK， 係呢兩支酒咧都係我自己真金白銀買翻嚟嘅。咁就係跟住今日因為大家一齊食飯咁就喂支酒雪喺有啲遠啊，喂阿 Chris 你幫我開咗佢啦。跟住阿 Chris 開完，喂乜兩支嘢唔同嘅，跟住兩支嘢唔同啊。跟住我都第一次試嘅啫喎，我都唔知喎。咁跟住。我都係啱啱先知嘅啫，咁所以其實呢啲咧我都係啱啱一齊同大家一齊試嘅啫，都冇一啲我哋冇夾定㗎嘛，真係冇夾。我真係同你夾的話冇人睇嘅。係咯，喂你都知我哋咧，我哋兩條友仔，都唔係，其實我哋呢幾條死茂利都係，我哋都成日都係啊，中意咪講咯，唔中意咪揾個樽坑你個頭㗎。我哋成日都係咁㗎。係啦，我哋成日都係話，嗰啲難嘅，所以我都同你講，呢支嘢講唔講啊？跟住，咦呢支其實都幾特別啦。咁一齊講開心下咯。講一句係啊，好快10秒就係其實咧有啲 fans 咧真係會同我反映嘅，就係點解阿 Peter 唔 cut 嘅？咁呢個係 Peter 嘅 style 啊嘛，做乜 cut 啫？真嘛我哋，冇錯，一刀不剪，係啊，做乜 cut？冇錯。最緊要係咩？我哋第一樣嘢，我哋冇收錢。你唔收啫，我想收嘅。你想收啊？係啊，你俾我 OK， 我收嘅，我收嘅。OK， 但係 sorry， 我冇錢俾你。我真係好窮啊！真係。我哋都會窮啦。但其實我想一句，講完咁多。頭先咪講兩個唔同 style 啦，大家中意新嘅升級版啦，定話以前呢個？呢一刻係啦，呢一刻。喂嗱，即係講翻呢樣嘢先。擺低兩支先。唔係啊，我諗住針啊，我唔係。咪啊，嗱擺啲針完即係擺低。又數1、2、3。我哋又數1、2、3喎，我哋4條寫乜？嗱即係我哋之前冇夾嘅喎。係啊。喂，我哋又睇下。右手邊。各自嗱，放低先。大家見到我攞邊支就等於我揀邊支啦。唔係。一齊咯！你嗱，用手指指。我哋用手唔係，用手指指啊 ，OK。唔係，我哋用手指指，唔需要個樽裏邊有咩。嗱，我哋分開少少先。
咁大家觀眾唔會覺得我哋做係咯，即係聽完頭先大家我準備好晒啦，我已經準備好啦。但嗱 OK， 大家必中意邊支多啲呢隻係舊派，呢隻舊唔係呢支係嗱呢支係2019 base 嘅，呢支係2022 base 嘅。好，咁我哋4條友仔喎，3、2、1。得啦，同頭先其實一樣㗎，同頭先一樣㗎，其實大家係即係同頭先一樣，同頭先一樣係啦，冇錯。即係其實我頭先執緊呢支嘅，但我都係中意。係係好明顯，身在曹營心在漢。嗱，原來阿 Kelvin 係中意後生嘅，我中意升級版㗎嘛。我哋中意呢個韻味嘅。我中意升級組啲，唔係即係個級數高啲。嗱，其實我中意啲幾十路嘅。嗱，其實啲冇話啱定錯嘅。係啊。最緊要大家喜歡個 style。唔係，因為其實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兩支都係好好飲，好靚。冇錯，阿 Kelvin 其實講得好啱啊。酒嘅嘢，我哋只係介意佢做得好唔好嘅啫。係。個 style 嘅嘢，其實每個人中意嘅絕對唔同，冇話啱定錯㗎。係啊，只要個支酒係做得好嘅，佢無論佢個 style 係點，只要你係中意嘅，咪中意咯。係。絕對係好㗎。係啊，大家千祈唔好介懷一支酒，阿 Peter 話好嘅。而你覺得阿 Peter 講，喂唔係咁喎，千祈唔好介意你自己嘅諗法，你不妨話俾我聽，隨便喺留言講啊，真係大家絕對可以喺留言咁樣可以插我咁樣，或者插阿 Chris 啊，或者插阿 Victor，我哋冇問題啊，插佢先啦，唔好插我，插佢啦，插佢啦，呢個 channel 咧係佢嘅，OK，係啊，插佢，我路過嘅啫，係嗱，真係冇問題，唔關我，唔係即係嗱，其實真係你絕對可以話翻俾我聽，你哋中意嘅 style，並不是阿 Peter 講嗰種嘅喎，唔係，我絕對接受，真係冇問題，最緊要大家開心，大家中意嗰樣嘢。嗱，今日嘅分享差唔多啦，唔係我都講得太多口水啦。但係最尾講多一句，如果講呢個分享咧，講關於 style 咁樣就頭先阿小明講一個引唔引到我過嚟呢樣嘢，我以為佢真係會做啦，點知原來冇做到。嗱呢個交俾下一集嚟啦。交俾你下一集啊！下一集啊！我哋下一集咧係攞啲盒仔拆 K。冇錯，係啦。點樣去揾得到一個引到一個酒醬出嚟？